幾重嚟啊？老細幾好呢檔，下次翻嚟呢度買。之前咧諗住幫你起名啊，就起呢個名噶啦，不威沙，好唔好啊？不韋沙好唔好啊？哇，一酥肉咧，好似呢嚿咁啊！即係真係咧，炒同白灼咧係完全兩個境界嚟嘅。咁啊，至於大使館隔離咧，呢度變咗賣檸檬茶啦。我隨口噏就喺亞洲邊銀行嚇，隨口噏嘅啫，我就未見過肉鋪啦，好大隻嘅咩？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！哇，夠晒索氣！今日咧又到星期六，又係我哋 Family Day， 咁啊同個女去食啲好嘢啦。我哋又去市場買海鮮。我哋今次去黃沙水產市場買海鮮啊！出發！哇，話說同個女去食咗幾次呢啲加工海鮮咧，上晒癮啊！咁啊，琴晚咧我哋去過沙縣市場又買唔到啦嚇，咁啊一於今日過嚟黃沙海鮮市場買，應該又平又靚啦係嘛？好嗱，我哋入咗嚟市場呢度啦。嗱，呢啲情景咧確實係我哋去什麼西朗啊各種啊都係睇唔到嘅，因為咧人哋大多數都唔係向我哋呢啲零售客嘅，人哋咧真係賣俾批發客嘅。你睇下嗰啲冰大嚿到，咁我咧就上網查詢過啲資料。有其他嘅食客就講話呢度咧最好嚟嘅時候咧係夜晚10點之後，咁啊嗰啲貨係最新鮮嘅喎，咁我不得而知啊，我亦都冇辦法喺夜晚10點鐘之後嚟呢度同個女食海鮮啊嘛。咩價錢啊？38啊！冇佢呢價，我玩得過啊，38蚊。係啊，冇就佢啦，1斤㗎係嘛？夠啦，我哋係啊，幾個人。市場內設有公平秤數，消費者可向商戶要一斤聖子王雜蟹嗰個寫住30幾，行下先可以。嗱，我哋又買咗45蚊嘅聖子啊，斤2兩。咁我哋繼續行下先嚇，睇見啲大閘蟹38蚊隻幾靚喎嚇。咁啊暫時又未見到嗰啲叫做花蟹咩價錢嘅。嗱，呢啲花螺靚啊，85蚊斤，同上星期佢爭好遠啊，差15添啊，係啊！哇，幾大隻呢啲！哇，厲害！啱先我哋咧聽見啲花螺啊，75啊，幾靚啊，開價85，真係幾好喎！仲有大閘蟹嘅，嗱啲大閘蟹平啊，我眼見最大嗰款後邊嘅58蚊啊，68蚊，咁啊最平28都有交易喎，45蚊點食啊？買幾煲粥，唔知煲唔煲咧？有沙蟲啊，但係我嗰啲係整好咗嘅沙蟲乾係嘛？我浸翻佢咁就開晒㗎啦。45係生定係點啊？即係我講。咁啊加工，佢哋餐廳一定唔會同你整嘅，一定係買呢種嘅。咁啊買斤咯。買斤試下啦。俾斤嚟啊！哦，可以喎。嗱，50蚊沙蟲咁咧，阿老細咧係會幫我哋洗乾淨埋嘅，咁啊上去白灼係嘛，試得過喎，就係咁樣就可以捧到啲沙蟲。我細個食過嘅，應該係同阿媽去閘坡食過嘅，當時就唔覺得好食啊，仲係咁貴嘅，唔食啊咁。沙蟲粥啊，依家係矜貴嘅沙蟲粥，好難嘅係啊。咁啱先咧，我哋有諗過買啲三文魚刺身啊嗰啲上去食嘅，咁但係考慮到咧，到時因為佢三文魚刺身咧成盤已經整好，醬料啊全部配晒㗎啦，到時你送到上去，佢一人再收多10蚊，咁嗰盤嘢啊60蚊，一人啊再收多10蚊，咁啊真係唔係好抵食嘅。不如過對面啊嗰啲日本壽司店食好，咁啊買完沙蟲啊果然真係唔同嘅喎，黃沙水產市場賣嗰啲嘢咧係真係同其他嗰啲水產市場咧係有區別嘅，款式多好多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再去睇啲蟹，哇！買下啲蟹，可能如果係60零蚊斤，應該都接受得到嘅。呢啲咧就65蚊斤啊！3隻夠啦，要咁多隻。係啊，哇！幾大隻，似唔似上次我哋喺嗰個燒江市場買到嗰啲啊？
有自眾頭喺度影。係啦，生猛喎。喺我老婆堅持之下換過隻啦，就佢啦。阿老細非常熱情啊，猛咁叫我哋齊頭一嚿水係嘛？幾多嚟啊117。117。117啊？幾重嚟啊900。老細幾好呢檔，下次翻嚟呢度買。OK， 我哋試咗好食先嚇。OK， 阿老細又好熱情，咁咧就好均真嘅嚇，係咁多錢就咁多錢嚇。你中意邊隻邊隻，又冇話啊你影住我做乜嘢啫？點解要影我冇嘅？幾熱情啊，係嘛？咁仲推薦我哋薑葱炒最好雞知啊！通常咧，如果係攞翻屋企咧，咁我哋梗係白烚嘅啫。但係如果嚟呢度加工，梗係薑葱炒㗎啦。繼續去裏邊嚇，仲要喺度睇到個日落添。不過我部機影唔到咧，幾靚喎又真係。哇！如果喺呢度擺檔嚟食海鮮就正啊！嗱，繼續往前行啊！呢度都好多選擇喎。大閘蟹啊，30蚊。其實我哋真係唔係太喜歡嘅蟹，但係呢個價錢 OK 啦。如果你好似啱先我哋咁樣嗬，3隻蟹加埋，其實同3隻大閘蟹價錢真係差唔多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又選擇咗花蟹，就冇大閘蟹咯，靚啊嘛。嗱，而且咧，大家再睇下嚇，我哋通常出去買海鮮好鬼驚佢嗰啲袋咧，好似仲重過啲嘢食噶嘛。厚都厚，唔係話薄鬼切切透明嗰種，但係至少咧唔係嗰種話黑色咧掉垃圾嗰種袋啊，還 OK 嘅。嗱，再嚟咧就觀眾之前有話，不如去芳村拍咁啊！我啊俾我一口拒絕咗啦。點解咧？對面起緊樓，起到依家咁啊！等佢起好先啦。左邊就立白中心啊，右邊就係芳村碼頭嗰個方向。黃沙有個咩好處咧？就係我哋一買完海鮮就上去樓上呢啲加工啊，樓上呢度幾間啊加工，咁啊確實幾好啊！自然煮自然食啊嘛。嗱，行到嚟呢度咧，真係黃沙市場啊！果然名不虛傳啦，真係最大。除咗嗰啲批發啊、零售啊，甚至乎咧，佢哋連嗰啲賣養殖啊嗰啲器材都有得賣㗎。咁啱先都見到賣嗰啲鹽啊嗰啲都有嘅。即係換言之咧，佢分工夠細，就唔會話一檔有好多嘢賣啦，零售嗰啲係啦嚇。好多檔口咧都係淨係賣一種水產啊批發嗰啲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啊，佢寫住㗎啦。就係蝦檔嘅啫嚇。咁不過當然啦，因為佢哋喺度都做咗咁多年生意，始終咧地方係冇咁企理嘅嚇，所以咧有傳啊，黃沙水產市場亦都要搬，咁啊傳咗都好多年㗎啦，但係咧一路都未成行到。咁有幾個地方嘅又話搬去東朗嗰邊，又話起緊㗎啦，咁睇下到時點咧。哇！呢度仲有賣頂級黃油蟹啊！如果你喺外邊嘅市場咧，唔係咁容易食到，不過當然價錢係會比較貴啦嚇。應該呢個時候食黃油蟹差唔多，因為天氣熱嘅時候係幾好嘅黃油蟹啊！哇！晚晚都諗唔到開埋部 Tesla 入嚟啊！嘿，幾勁！呢個係 Model Y 添喎，仲要。嗱，佢又均真喎，佢有寫住喎，唔同房。白灼就10蚊。白灼就10蚊1市斤。咩7788係咩？避風塘咩嘢20蚊？呢度都可以其實。哦，咁可以喎，因為嗱，我哋梗係普通大。你刺身都仲有啦。嗱，喂，可以加粥啊，加12蚊。好喎好喎，幾多做法？係啊，可以滾粥好喎好喎。你唔使全部白烚嗰啲就整啦。蟹咧就攞咗2隻嚟薑葱炒，咁跟住咧呢隻蟹咧就同埋嗰啲呢個蟹咧就同嗰啲沙蟲啊煲粥，咁啊剩低嗰個咧就薑葱炒係嘛？嗱，師傅佢夠咗緊陣啊，喺度稱完咧嗰2隻蟹都差唔多成斤喎，準喎都。咁仲有呢個係聖子，今日都見到啦，我啱啱去睇完。嗰個聖子係斤2係咪？好似，總之嗰度稱斤2，我啱先見到好似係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嗰隻蟹咧，因為3隻㗎嘛，我哋攞起咗1隻㗎嘛，咁剩低嗰2隻一稱咧，連袋咧就係爭啲就1斤嚇。
咁啊另外一隻蟹擺咗過去嗰邊嘅，因為你沙蟲咧原先佢係有嗰啲內臟咁咪重咗出嚟，嗰個重量一定係唔啱噶啦。咁嗰一袋我就冇睇到，咁其實都 OK 準嘅。準啊，唔準啊？係啊，咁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就一路我哋都好擔心嘅。哎呀死啦嚟加工，因為佢會唔會1斤咁樣嚟計數咧？斤2兩同你計2斤咁啊，好唔抵啊嘛！原來係咁嘅，你不足1斤嘅話，8兩或者甚至乎6兩咧當1斤，唔好意思啦嚇。但係如果你係斤2、斤3、斤4、斤5、斤6，後邊嗰啲就按小數點計㗎啦，就係咁啦。而且做法咧，除非你係有咧伊麵啊、薑葱啊、大嗰啲炒嘅，基本上都係20蚊就搞得掂嘅。人多早啲嚟 book 位，你仲可以坐到江邊啊望江。雖然對面係整緊嘅芳村綠居路，咁但係都起碼望到個江啊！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唔好以為餐牌冇嘢睇喎，其實有嘢睇啊！因為咧嗱，首先第一個佢呢度咧好清晰明碼實價咁寫住係有咩做法嘅，呢啲我係用文字嚟做。嚟説明啊，不足1市斤啊，按1市斤計，好清晰嘅。嗱，譬如話我啱先最擔心嘅，譬如話刺身咁啊，完全唔使加工嘅，咁佢咪按最平收費咯，係嘛？不過如果你話龍蝦仲要擺埋去造型，咪收30蚊咯，好均真㗎。嗱，仲有好多做法啊，咩刺身啊、上湯焗啊，各種都有，我啊慢慢讀啦。然之後咧呢部分咧，佢就教你點樣食啊。因為有好多遊客嚟到，大佬啊，我北京人，我唔係我係內陸人，我唔識噶嘛，呢個我未見過係咩？哎呀咁炒咁得意喎，咁咧佢哋就會話俾你聽啊，有咩做法啊？譬如呢個大蝦菇咁啊，瀨尿蝦食法鹽水浸啦，係嘛？羅氏蝦你又可以刺身啦，咁啊荷葉又蒸水魚啦，下邊仲有啲文字寫住用咩食法，幾好。咁啊當然啦，因為我哋已經點咗餐啦，留晒餸啦，就唔再慢慢同大家講啊。原來咧薑葱係可以炒下嘅，蝦係可以白灼嘅。咁呢啲我就略過不講，睇下後邊嗰啲主食啊嗱。好，唔該，擺做嘢。真係搞笑啊！啱先呢個啤酒啊，咁咧佢哋啲 sales 姐姐咧就話幫手影幾張相啦，咁樣。擺個造型咁啊，送咗啲線俾我哋。之前咧諗住幫你起名啊，就起呢個名噶啦，不威沙，好唔好啊？不韋沙好唔好啊？跟住如果佢聽見你嘅名咧，就送啤酒俾你飲噶啦，幾好聽。而家14歲你先覺得不韋沙好聽啊？唉，太遲啦已經。好，我哋繼續讀翻個餐牌啦。咁我哋係會點一份主食嘅。呢啲炒菜又未必嗱，因為有咁多肉啦。咁啊睇下後邊炒飯28蚊，炒粉啊28蚊，幾好喎！乾炒牛河28蚊，伊麵都係28蚊嘅，甚至乎齋米粉都係18蚊，伊麵係嘛包汁伊麵，好唔好啊？一於咁話包汁伊麵加多份，咁就咁啦嚇。唔使坐走廊啊嘛。好嗱，話咁快咧，蟹就送咗上嚟啦。我啱先仲諗住去揾個洗手間，都揾唔到，因為咧呢個實在太大啦。第一個就係個蟹啦喂，咦靚唔靚啊？嗱，再拼過嚟呢度睇下嚇，有薑啦，有葱啦，咁就薑葱炒蟹啦啊，葱啦，下邊係有少量嘅芡汁底啦，睇下個蟹蓋先，多高喎，係嘛嗱，多高喎。咁圍到係40蚊一隻到啦，因為佢收110幾啊嘛，圍到40蚊隻到咯，就係咁啦。試下佢啦喂。同市場一樣。好嚟啊！哇，一梳肉咧，好似呢嚿咁噶，即係真係咧炒同白灼咧係完全兩個境界嚟嘅。嗰啲肉咧喺你個口裏邊一啜咁啊出咗嚟啦，而且咧白灼咧喺我哋自己屋企白灼咧。就真係食原汁原味啦啊！真係原汁原味。呢度咧多埋嗰啲薑葱啊，嗰啲汁咧食起身咧，好啖肉啊！食落去咧係有真係有海水味嘅。呢個真係叫梭子蟹咯嗬。嗱，真新鮮啊！就喺樓下一買完就攞上嚟啦，即係中間咧冇經過其他好多環節嘅。咁我繼續食埋呢隻蟹腳先，食完咧再到蟹鉗。哇！食完個蟹腳我講下先啊嚇。
佢嗰啲肉咧，全部擠滿㗎，呢嚿已經係啱㗎啦。連呢啲位啊，裏邊都係肉嚟啊，超級正。咁啊，接落嚟係趁熱啦，食下呢個炒聖子啦。睇上去就縮晒水係好正常，聖子一煮熟就縮水㗎啦，係咪先？重點咧就睇下佢煮得好唔好食。佢呢個係咩汁啊？X 好醬啊！唔係呢個豉汁，豉汁喎，豆豉，睇下，豉汁炒得幾好。哇！鹹鹹豉汁同埋嗰個紫蘇葉，紫蘇啊，係好似炒緊田螺咁嘅味。炒元朗味咪而家好濃紫蘇味啊！整啦，整個飯啦，搞到又要叫個白飯啦。幾多紫蘇？個女最中意呢啲味啊，一係啱晒嘢。啊，好嘢味嘅。咁咧有啲啲咁多辣味，咁啊又落呢啲青椒嘅，輕少少。啊依度啲味道。調味幾好啊！真係調味果然好嗱，我反下先啊。裏邊呢啲係蒜豆豉嚟嘅，食起身咧嗰啲。聖子係好鬼爽口彈牙嘅，不過相比之下，梗係隻蟹靚啲啦。話佢已經食緊個蟹蓋㗎啦，我分一半啦。然之後咁樣等下口，呢個真係好正。哇！接落嚟咧講下個蟹蓋嘅，你睇上面幾多膏，好似多膏啊！呢啲時候，咁啊我分配半隻啦，有一隻俾個女食咗，你開呢度睇下先。O.K. 啊，可能真係做法夠多，試下個蟹蓋啊！哇！呢個正沙蟲蟹粥。哇！有啲啲咁多新鮮蟹嗰種苦味嘅，啲咁多好食。接落嚟咧，我哋試下個蟹鉗啦，嚇幾有心思，斬咗呢個釘咯喎！經過多方努力咧，終於蟹鉗就搞掂咗啦，整少少汁。完全唔會話咧有一汪水啊！呢啲好明顯，大家睇到啊，係嘛？不過咧嗱，老實講啊，暫時呢隻蟹嚟講咧，呢嚿咧最唔抵食嘅啦，因為咧你花功夫多啊。仲有一個地方係咁嘅，通常咧如果我哋食蟹啊，你梗係買大隻啲，買貴啲嘅。蝦咧就買細隻啲，冇乜所謂啊。因為蟹咧細隻嘅話咧，你功夫多，再平都好啦。咁你抌落個口咬一啖，啜咗汁啊，掉咗佢咁樣，話幾唔抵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蟹通常我哋係買貴少少，好似今日咁，係頂籠60零蚊就接受到啦，再貴又唔得噶啦。最平啊40零50蚊到啦。接落嚟啊，整多最大嗰隻蟹腳，係佢啦。啱先我食嗰嚿咧都細啊，呢隻一咬落去咪全部都係肉咯。呢個係 X 好醬。再點啲先。嗱呢嚿咧你就唔可以斯文嘅。你咁樣揸住喺呢個位置等到口，一咬落去咧已經係肉嚟㗎，又係咁嗰句一梳一梳，膏唔算太多，但係肉咧夠緊實。因為有時候咧你嗰啲肉啊唔夠實嘅咧，唔夠新鮮啊，佢係會有種霉嘅味啊。呢個梗係冇啦，睇住個蟹喺個地下走嚟走去，係嘛？我又乾杯啊！乾杯，可樂又到乾杯嘅時候啦。乾完杯就食粥，呢個勁啊！呢個咧就係沙蟲煲蟹粥，做法新穎啊！先擺羹粥先，就揾下啲沙蟲喺邊啦。嗱喺呢度有啊，係嘛？呢度有啊，去湛江啊，剩下嗰啲多嘅。咁佢粥底咧就唔似話我哋早幾日去食嗰啲飲茶嗰啲粥咁綿咁交關，但係咧都係廣府粥，係啊，呢種仲啱啊！其實有時候咧，如果你結嗰頭啊，煲海鮮粥啊，結嗰頭啊，你會黐住喺啲腳上邊咧，其實係好麻煩呢件事情嚟嘅嚇。攤中下先，試啖粥啲味，又咪有海鮮味。係有海鮮味，確實冇落鹽嘅。咁然之後咧冇落鹽啊，可能我食緊嗰個啦，等陣食多啲再講啊嚇。大雞沙蟲我得咗。反而海鮮味比我想象中少喎。咁啊最起碼佢冇落嗰啲味精嗰啲啦嚇。如果口海鮮味嘅話，可能又落好多味精嘅。接落嚟揾條沙蟲試下先啊嚇。呢個啊
已經係清好晒㗎啦。咁咧佢哋啊餐廳係有落少少薑絲嘅，哇幾絲係喎，嗰啲絲未去晒喺沙蟲嗰度嘅，嗰種爽爽滑滑嗰種感覺咧，同我細個啊喺陽江食到一模一樣。嗰陣咧我記得應該係阿閘波，唔係記錯啊。閘波嗰陣咧就物資冇咁豐富啊，去到嗰度個個都嗰啲廣州人咧，去到都話一定要食呢個，係嗰度先有嘅，非常新鮮嚇。等我要夾多條沙蟲先得，應該係呢度啊。啊，睇下白雪雪嘅喎，哇真係爽口彈牙，好美味。有機會我哋都想去啊，就算去唔到湛江都去下閘波啊。閘波，不過而家閘波咧冇我哋以前去咁原汁原味啦。嗰陣我哋去係跟阿媽公司嗰啲人嚟嗰啲去嘅。首先要喺天字碼頭坐船，坐一晚船，第二朝瞓醒6點幾鐘，都唔知去到邊啦嚇。跟住再轉車，哇！真係攞命啊，因為泰國都到得到啊。咁啊，依家咧就揸車閘波幾耐啊？2個鐘唔得。可以啦。得唔得啊？3個鐘啦，我手車3個鐘啦，你預4個鐘啦，係。哇嗱，試過沙蟲啊，再嚟試下煲粥嗰啲蟹啊，嚿嚿細細地算啦，就呢幾多嚿啦。佢呢個炒花蟹咧就好薄，輕輕走過油嘅。咁啊，薄到咧可能觀眾都未必睇得出咁啊，但係我哋對住佢就睇得出啦。但係咧呢一個咧，就肯定冇走油啦，因為煲粥你冇油走油啊嘛。最甜嘅係嗰個蚌啊！哇，好甜啊！嗰個蚌啊，即係嗰個蟹鉗啊！哇，咁啊蟹鉗唔食晒㗎啦！食晒啦！哎呦，嗱得翻啲蟹腳，咁蟹腳都好食，因為咧佢裏邊啊會滲晒啲粥入去啊！哇，諗唔到咧仲有西瓜餸喎，幾靚添喎，仲有西瓜起沙㗎喎嚇！食西瓜。Hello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50蚊，150幾，咁啊好抵食啊真係。加工費淨係俾咗60幾蚊，不過粥啊你要另外再加12嘅。我將嗰個使費咧就寫咗喺呢個位置。啱先我哋落嚟嘅時候咧，咁啊遇到另外一位食客啊，咁我哋吹水喺度講啦就話呢間叫金港鵝潭咧係黃沙呢度最好噶。我哋真係亂揀嘅，真係唔知啊！我諗唔到市場呢度都到呢個鐘數仲係好熱鬧喎。呢檔係咪啱先我哋買嘢嗰度咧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嗱，啱先我哋買蟹係喺前邊嗰個老細，嗱踎住喺度嗰個就係佢啦，買得過。而且咧，我最中意佢嘅地方係點咧？佢哋係會寫清楚點樣做，會有咩辦法可以煮啊，白灼啊，各種好多都有，唔似我哋大排檔啊雖好啊，但係咧就只有一種辦法，一唔係白灼，一唔係咧你就係炒嘅啫嚇，就得呢種辦法噶啦。咁啊呢度咧多啊，你啊要隻花蟹刺身，我諗佢都做得到俾你啊，你夠膽食就得噶啦，係嘛？咁啊嗰啲人買咗大龍蝦啊，成個嗰啲海鮮盤啊送上嚟，全部都見得到，果然唔錯。接落嚟呢個環節，我哋就不如去沙面島行下啦，咁啊，既然咁近，就喺隔離嘅，行2步啊到。咧就會喺呢度上去沙面島，咁啱好咧經過碼頭啊，喺呢度坐船就可以過到去芳村嘅，咁啊過去芳村碼頭。夜遊沙面島第一次喎，喺呢度上去就上得多啦。自從我頻道運作之後，夜晚沙面島又會有咩睇咧？上去睇睇先啊！唔知啲燈開得光唔光咧？開得唔光啊，走㗎啦我哋嚇。不過暫時睇上去有一條橋都整到幾靚喎。咁喺呢條路咧就係623路，右邊咧就係沙面島。嗱，當你喺黃沙食完一份咁靚嘅海鮮，再過嚟沙面島行下，又可以飽覽下夜景。如果你話我對呢個白天鵝好有情懷喎，你又可以入去飲杯咖啡，係嘛？呢一流啊！諗唔到咧，沙面島夜晚有好多人喺呢度散步嘅噃。個老婆唔知行咗去邊咧，我掛住影相。大家認唔認得右邊呢棟樓啊？嗱，依家呢度咧已經變成呢種日式餐廳，好貴嗰種咧，廚師發辦嗰種。
大使館隔離咧，呢度變咗賣檸檬茶啦，呢度賣茶葉直播啦。咁至於嘅鏡頭嘅左邊咧就係沙面堂啦嚇，入唔到去啊，唔似啊另外嗰個堂啊。咁再隔離就係海關啦。白天鵝唔係啦，葉鬼媽媽，你係咪請我去飲茶？春暖堂係嘛？唉，影下嗰個夜晚黑美國大使館。啱先我準備影相嘅時候咧，跟住有個人走出嚟喎，我以為佢係準備捉我走添，原來唔係，佢攞快遞嘅啫，笑到你啊！咁啊，依家咧已經唔係美國大使館啦。啱先嗰塊牌上面寫住啊，2013年就已經唔再使用㗎啦。係啊，好多觀眾啊對呢度啊熟到不得之了。我試過一次過嚟直播咧，就經過嗰度門口啦。佢話隔離嗰個啊賣咩？隔離嗰個賣咩？全部都講得出嘅，冇錯。過嚟簽證唔知行咗幾多次啊，係嘛？我依家咧就係咗嚟白天鵝。自從我個頻道開咗之後咧，我已經入過嚟3次啦。不過咧，原來一次都冇帶過老婆嚟過。咁既然係咁啦，咁啱今日嚟到，我帶佢嚟呢度睇下。係啊，係咪？我有一報團喺度住一晚嘅喎。嗱，我教你睇啊，行呢邊，我已經變成一個導遊啦。睇呢度啊，我講咩唔知嗰度上唔上得到去？上得到去咧，就喺呢度上。呢個位影相靚嘅，睇下得唔得先？哦嗱，封住咗，而家就唔得啦。咁咧，你就去前少少呢度咧，跟住阿叔呢度呢個位咧，就喺瀑布睇影相。咁啊，有啲水會射落你嘅身度嘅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影到上邊嗰句古詩。好嗱，咁我哋簡單睇完第一個點之後咧，就去睇第二個點。其實你仲可以上去春暖堂後邊嗰度睇下㗎，不過你唔消費，好似又唔係幾好咁樣㗎嘛，係嘛？即係咁，然之後咧，呢度啊就賣茅台酒嘅，所有靚茅台酒都有啊喺呢度。再嚟嗱，就喺呢個樓梯級上去呢度，喂咧呢度啊，呢度咧就係自助餐嗰個位置。嗱，睇下幾錢？呢個鐘數肯定係最貴啦。自助晚餐啊，嗱呢個星期六嗱500-600係咪？500-600啫嘛，500-600啫嘛，係咪先？咁而且我個女又當成人㗎啦，流浮角啫嘛。報嗰個團底啊，仲要住一晚。報團係咪食呢啲先？可能我真係唔知，肯定係啊。自助早餐啊，成人啊198咋？點同咧？流浮角3個字就幾錢啊？200起碼係嘛？咁咧嗱，我啱先講話第二個點咧，就係呢個平台啦。但係個老婆咧已經唔理我啦，佢係咁噶啦，佢就唔理嘅，佢先去睇嗰條玉船，就喺呢度啦，睇玉船嘅，唉。嗰啲玉嘅肚嘅。唔係呢隻咩？係呢隻啊嘛。嗱，觀眾話俾我聽係咪呢隻嚟？以前。我真係唔記得啦，細個嗰時。唔通仲有第二隻咁交關？玉船仲有一個玉肚壽肚嚟嘅，喺邊度嚟？我點知啊？邊有壽肚啊？有。賣咗啦，土嚟啊！唔係賣咗你咩？咁我唔記得啦。押咗俾銀行咯。我隨口噏就係押咗俾銀行啊，隨口噏嘅啫。我就未見過玉肚啦。有肚㗎。好大隻嘅咩？係玉肚嚟㗎。係咩？類似呢啲乜？嗱，觀眾話俾我聽，係咪有個玉肚啦？嚇！你知唔知我哋每年都要嚟㗎？咁交關。唔係嚟消費，入嚟睇。我有嚟，好似而家咁影張相。哦。落唔落去嗰度睇下平台？因為我哋去個親戚個大同路啊嘛。哦。我喺嗰度過嚟一陣就到啦嚇。跟住去滿記食艇仔粥。係啊，真嘅，佢講嗰啲嘢真㗎。係啊。去滿記食艇仔粥。因為以前冇隧道啊嘛。哦，要坐船過去嘅。係啊。坐船因為10個嚟白天鵝嘅。咁依家對面咧，芳村碼頭嗰度咧就已經係。我今日都答咗一位觀眾啦，就好似啱啱喺中東打完仗咁樣樣，真㗎真㗎，全部都係揼爛晒啲地啦，得翻個碼頭嘅啫。嗱，你知唔知正前方邊度啊？唔
飲茶廣州。哦，呢度飲茶嘅。頭5位咧，我唔敢講第一，我唔敢講第一啊嚇！呢度嚇，不過咧，自然依家梗係收工啦。到2點啊！雲屠虎啊！細個嗰時。咁好啦，我哋又食咗餐靚海鮮，又行咗白天鵝啦嚇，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我哋下集嚟白天鵝啊嚇。